法聖言僧，直至菩提我歸依。依我聞法諸功德，為度眾生願成佛。諸佛正法聖言僧，直至菩提我歸依。依我聞法諸功德，為度眾生願成佛。諸佛正法聖言僧，直至菩提我歸依。依我聞法諸功德，為度眾生願成佛。我今日同大家討論嘅題目呢，就係破除我哋心中嘅我。我哋呢個我執喺心裏邊呢，執住一個獨立自主真實嘅我哋一定要破除。因為呢個我執就害到我哋做好多惡業，不斷喺輪迴流轉裏邊。所以大家想解決，如果唔學佛，唔去到空性見，根本係一個笑話。如果想解決嘅話，好啦，我哋首先我哋要了解，未講破除呢個我嘅時候，我哋要知道我究竟我哋心中想嗰個我哋執住呢個我究竟係點嘅樣？呢個好重要呢一點，因為我係好蠱惑嘅，佢有好多唔同角度走出嚟嘅。同埋呢個執住呢個我係真實獨立自主存在咧，呢個我唔係一期生命，係無始嚟一路執住到而家。以前同大家講，我哋一日諗住呢個我真實自主，我都唔知幾多次。大家認唔認同？一起身，我起身，我刷牙，我洗面，我食早餐，我趕住翻工，我搭咩車？由朝到晚，你試下諗下呢個我究竟喺你心目中出現幾多次？你試下揾一日數下呢個我出咗幾多次？我諗你數完之後，你會嚇一跳，真係。咁你諗下，我哋無數生命呢個我係已經執住呢個串雜嘅力量，實在太大，所以我哋要破呢個我係都唔係容易，唔係容易。所以我哋但呢個唯一方法令我哋脫離呢個輪迴苦海，就算點樣艱難，我哋都要努力，除非我哋唔想離苦得樂。好啦，我哋首先討論下，我哋要破除呢個我究竟係點嘅樣先？佢點樣呃我哋？係咩唔同角度出嚟？我哋一定要知道。嗱，我哋以前都講過，我哋要討論要思維嘅問題，究竟我存唔存在？我哋心目中執住呢個我存唔存在？另外我哋再諗下，我哋心目中所想呢個我係點樣存在？呢個我涵蓋嘅範圍有幾大？同埋諗下，我哋心目中諗住呢個我同我嘅身體同埋心之間，到底係有咩聯繫，有咩關係？咁仲有呢個我同埋我身心，究竟邊個係主人，邊個係僕人？嗱，思維點解以上我講嘅問題好重要啊？因為我哋首先要確定咗呢個我喺我哋心目中係點樣出現，係點樣想法，個樣係點樣嘅。要決定咗我哋嘅睇法冇錯啦，咁咧，然後再討論我哋嘅想法對呢個我係咪有錯誤，點樣調整佢，點樣破除佢。嗱，好似我哋心中成日執住個呢個我執究竟係點個樣嘅咧？嗱，呢個成日心裏邊執住呢個我執就係要我哋禪修內容，我哋要破我哋心中執住呢個我執。嗱，好似舉例子，大家容易明白。如果大家想捉個小偷啊，係咪首先要認清個小偷嘅形象？小偷係點樣先？小偷呢個小偷身材有幾高？個體型究竟肥定瘦？佢嗰時偷嘢嗰時究竟着咩衫？同埋佢用咩工具嚟入屋偷我啲嘢？同埋逃跑嘅路線喺邊度？係咪要好多嘅線索，我哋先能夠去追查，去揾個小偷啊？你報差館都有啲咁嘅資料俾差人先同你捉到，係咪啊？如果係冇任何線索嘅話，根本揾唔到啊，根本揾唔到小偷。同樣道理，你要知道呢個我係點嘅樣先，係點樣存在喺我心裏邊。如果你唔知道嘅話，根本你都唔知點去破呢個我。嗱，我哋從字面上咧解釋咩叫無我。嗱，佛講無我係意思，呢個無我係咩咧？呢個無我就係冇一個控制我哋身體同埋心嘅主人。
冇一個獨立喺我身體同埋心以外嘅我，呢個我係唔存在嘅。呢個我係唔存在嘅。當我哋心中諗住呢個我嘅時候咧，我哋有一種點啊？我哋有一種感覺，我哋係能夠控制身體同埋心嘅我，我哋係心嘅主人。大家試下可以思維下，一諗起我嘅時候，你咪覺得我係一個主人，或者覺得自己係獨立身體同埋心之外嘅控制者，譬如我嘅頭、我嘅手、我嘅腳，係咪？好似我係控制我身體嘅嘢，我係主人。好啦，嗱，我哋用一個比喻，或者大家係容易明白啲。用一個比喻，點樣係控制身心嘅我？點樣係我係一個主人？嗱，假設我哋年紀好大啦，咁啊都滿頭白髮啦，已經係老人家啦，咁滿面皺紋啦，身體咧就一大堆病，年紀大就好多百病叢生噶啦，年紀大。好啦，一下就呢度痛，唔係腰酸又背痛又腳痛，係咪？假使有個菩薩，假使有個觀音菩薩出現喺我面前，問我哋：你年紀大啦，你身體好痛苦，俾好多煩惱你，你要唔要同我換一個身體啊？嗱，假使佢係假設啊，假設我哋嘅身體係可以交換嘅話，咁大家願唔願意換啊？我諗大家真係幾大都換啦，係咪？係咪啊？係咪大家都想換咗個後生觀音菩薩身體，又慈悲又智慧，係咪啊？係咪大家都想換啊？我哋心會諗，如果將我嘅身體同觀音菩薩換轉，我攞咗換呢個身體嘅時候，我哋有咩感覺咧？你假想你真係有觀音菩薩話同你換身體，咁你嘅感覺係點樣咧？我想換，我一定想換，係咪？你感覺就好似將自己一樣嘢去同人換一樣嘢嘅感覺，你有冇感覺？自思維下，好似點樣？好似話將我哋自己屬於我嘅杯，屬於我嘅杯啊！而家咧，我就將我杯同你換你隻杯，係咪種感覺？咁啊叫交換啊嘛？係咪我係以物換物？咁嗰時我哋感覺咧，就覺得咧呢個杯係屬於我嘅。我係主人，呢個杯係我擁有嘅物質，我可以控制佢，我係有自主權，我可以獨立存在喺杯之外嘅，所以我可以將隻杯同人換。大家係咪有咁嘅感覺？好啦，當我哋會諗，好，我將個身體同你交換啦，觀音菩薩呢種感覺咧，我哋會覺得好似自己將自己嗰隻杯同人去交換一樣，大家有咁嘅感覺。咁我會覺得我係主人，個杯係我擁有嘅物質，我可以控制佢喎，我可以攞嚟換乜都得嘅，係咪？如果杯係你嘅話，好啦，同樣咁嘅例子，如果我覺得我身體可以換啦，如果同一個例子，如果我個心，我個記憶力，心或者我思想，我記憶力好差啦，咁樣成日咧冇記性，特別年紀大知係咪啊？好善忘啦，成日冇記性嘅，諗嘢又差嘅，諗得嘢多又頭痛嘅，聽到經典又唔舒，頭都赤埋嘅，個腦係即係點解係衰退？年紀大個腦嘅功能衰退，記憶力衰退。咁假使你諗下喺呢個時候，人文殊小菩薩出現，佢你嘅記憶力咁差，理解力咁差，好多嘢都諗唔到。不如我同你換咗個思想啦，咁你換咗身體，換咗觀音菩薩身體。而家文殊師菩薩出現話同我換我個思想，我咪幾大都換啦，係咪？文殊咁有智慧咁聰明嘅，咁文殊師菩薩話：你唔要換咗你嘅心啊？你嘅心即係你嘅思想啦。咁呢個時候，我哋諗下，文殊師利菩薩又聰明又有智慧，最好不過啦，肯同我換咗我個心嘅話。咁你就覺得咧，你個心咧就好似同呢個身體換嘅一樣啦。咁你會話好，文殊菩薩，我換我心。於是咧，我就將我個心咧就換咗啦，俾文殊菩薩。你嗰時當你話想換個心時候咧，你會覺得點啊？你覺得我係心嘅主人，我係心嘅主人，心只係我擁有嘅其中嘅物質，係咪啊？
我哋可以攞呢個心同文殊師利菩薩交換，因為我係主人，我有控制權，係咪？呢個時候咧，我會感覺點啊？感覺到我係獨立喺身體同埋心之外嘅，身體同埋心只係我嘅物質，我可以用呢個身體同埋心同人交換，就好似我同人交換隻杯一樣，啱唔啱啊？身體同埋心都可以俾我換嘅。咁呢個時候咧，你就覺得我係獨立、自主、控制權喺身體之外嘅。嗱，如果當你諗起呢個我嘅時候咧，你執住咧，你就用呢個例子啦。你覺得我係一個控制身心、獨立身體之外嘅一個控制者，一個獨立存在，唔係依賴身心。你留意下，當你諗咗個我執呢個例子，就係我哋成日執住我係獨立自主存在。好啦，當我哋諗我嘅時候，我係身體同埋心嘅主人，我係能夠控制心嘅想法。嗱，好時好多證明㗎，我哋會講啊，我嘅身體，我的身體，我的心。咁當你講到個的字，我的嘅時候，係咪覺得呢個念頭就係我係身心嘅主人，我係能夠控制身心？咁大家再諗下。呢個我到底存唔存在？呢個我，呢個執住呢個我係身心嘅主人，能夠控制身心，呢個我究竟存唔存在？嗱，如果呢個我係真實存在嘅話咧，只有兩個可能性。任何物件存在嘅方式只有兩個可能性，一係就喺身心之內喺入邊，一係就喺身體同心之外，係咪啊？好啦，我哋就研究下啦。究竟我係存在喺身心之外，有咩過失？好啦，如果呢個我係獨立喺身體同心之外，我哋應該能夠認出嚟啊，應該揾到啊。但喺身體同心之外，揾唔揾到個我？要自揾，揾唔揾到我？但如果好似勤生嘅舉例，我係杯嘅主人嘅時候咧，我係獨立喺杯之外嘅，我係控制隻杯嘅，我係可以控制隻杯。嗰時你好容易清楚，你係揾到隻杯嘅，啱唔啱啊？因為我身喺嘅杯之外嘛，可以指出杯嘅位置，我嘅位置，杯喺呢度，我喺呢度，我係杯嘅主人，兩樣都揾到，係咪？但如果你話你自己係獨立身心之外嘅主人，點解呢個我揾唔到？呢個我揾唔到。如果我係獨立喺身體同心之外，我係能夠被認出嚟嘅，被揾到出嚟嘅。但係結果係揾唔到。仲有另外一個證明又係點樣咧？如果我係獨立喺身體同心之外嘅，好啦，當我死嗰陣時，死嘅時候，咁我身體一定被火化啦，係咪？當被火化嘅時候，咁我哋嘅意識就去咗來生喎。咁我如果真係獨立自主存在，我身體燒咗啫，我意識走咗啫，我係咪應該留喺呢度啊？仲留在原地喎，呢個我，但呢個我有冇啊？但真相唔係喎，身體燒咗，思想走咗去轉世，呢個我係冇噶，即係證明我唔係獨立喺身體同心之外嘅控制者，亦都唔係身體同心嘅主人，係咪？呢兩例子可以證明到。好啦，仲有，如果我係獨立喺身體同埋心之外，代表我喺身體同心之外一個控制者嘅時候咧，咁咧就好有問題，仲有好多問題出現。嗱，舉例點樣有問題啊？當人碰到我哋嘅手嚇，咁我哋就會講：喂，你碰到我喎，係咪咁樣講啊？啱唔啱啊？因為我係獨立身體之外噶嘛。咁應該人哋碰到你嘅手時候，又唔應該係碰到我嘅喎，係咪？如果我係身體之外嘅，佢點解碰到我啫？佢碰到我的手啫嘛，與我無關噶，我係主人嘛。但我哋唔係話喂，你碰到我，你撞到我，我哋唔會咁樣答。咁嗰時咧，你又會覺得，咦？我真係唔係好似喺身心之外嘅。如果唔係，我冇你話你碰到。
我的手，冇話碰到我，啱唔啱啊？會唔會有咁嘅感覺啊？因為我獨立身體之外噶嘛，你碰到我嘅手關我咩事先？唔應該係碰到我。同樣，如果我哋獨立喺身體之外，人哋碰到我哋嘅手嘅時候，我哋第一個反應就係話碰到我，就代表點啊？當你能夠話，咦，你碰到我喎，咁就即係代表咗點啊？我唔係獨立喺身體之外，一個手唔係我身體，唔係我啊嘛？點解你碰到我的手或者碰到我？碰到個手與你無關㗎，因為你覺得我喺身體之外嘛，碰到我手、碰到我頭、碰到我腳，與我係無關㗎，因為屬於我嘅嘢啫嘛，我喺出邊嘛，我係控制者嘛，我同身體冇關係㗎嘛，係咪啊？咁就代表點啦？如果你碰到我嘅手或者頭或者腳，而我話喂，你碰到我或者碰到我嘅手，咁即係證明點咧？我哋同呢個身體係咪冇關係咧？我哋係咪獨立身體之外嘅主人咧？大家諗下啦，啱唔啱？如果我同身體係冇任何關係嘅話，點解人碰到我身體嘅時候，我有咁嘅反應？喂，你碰到我啊，係咪？呢就證明呢個例子係證明我哋唔係獨立喺身體之外，我哋亦都唔係獨立喺身體同埋心之外，唔係。咁好啦，我哋證明咗我哋唔係獨立喺身體同心之外。如果係嘅話，又會過失㗎。如果我哋係獨立喺身體同心之外，有過失。咁啊，再諗下啦。OK， 咁個心係咪獨立喺身體之外啊？另一個問題嗱，我唔係獨立喺我身體同心之外。咁我再諗下個心，我有兩嘢，身體同心。咁我個心係咪獨立喺身體之外咧？大家要諗下呢個問題。嗱，好似身體獨立喺心之外，即係兩樣嘢唔同啦。好似例如，假設一個鐘同一個杯，咁杯係獨立喺鐘之外，鐘亦都獨立喺杯之外，兩者係作用唔同，啱嘛？獨立之外，大家係冇關係嘅，係咪？兩樣物質冇關係嘅，獨立各個嘅獨立。但心唔係身體，身體亦都唔係心，而且心嘅運作咧，係咪一定要靠身體咧？嗱，大家諗下啦，心嘅運作係咪要依賴身體先可以運作咧？呢個大家要諗諗問題。嗱，如果呢個身體嘅運作完全依賴身體嘅話咧，咁前後世就好難建立。因為點解？因為如果你個心嘅運作一定係依賴身體嘅話咧，即係心就要依賴身體。咁身體如果死嘅時候，身體壞滅嘅時候，咁個心應該壞滅嘅咯，冇作用嘅咯。因為心可以獨立運作嘛。因為由於心係可以獨立運作，先至能夠證明有前後世。你睇有啲修行人啊，有啲有正量嘅上師啊，有啲修行人，佢嘅身體已經係喺醫學上證明個心電圖停咗啦，冇呼吸噶啦。但佢仲個心未開嘅，所以身體仲未臭。佢入定啦，咁即係話呢個心識仍然喺度，個身體仍然係有暖氣存在，身體已經冇呢個功能啦，但心仍然可以運作。其實呢個都係證明心嘅運作唔一定依賴身體，唔係一定依賴身體。如果我哋嘅心嘅運作完全依賴身體嘅話咧，即係代表點啊？冇呢個身體就冇心。因為身體同心係同時啊嘛，冇呢個身體冇心，根本冇呢個身體，個心就冇咗，就何來去轉世呢個思想？就何來有前後世咧？但事實唔係咁樣，咁證明我哋其實心係獨立喺身體之外嘅，好簡單。嗱，當我哋變肥吓，我舉個例子，當我哋變得好肥，我唔會話我的心變肥了。如果我同心係同一樣嘢，我個心都肥埋啦，啱唔啱啊？但我係獨立喺身體之外，唔係，係咪？因為身體變肥時候咧，我會話：咦，我變肥啦。如果身體變肥嘅話，如果我同心
體係冇關係，已經話身體變肥，係咪？但係我哋唔係喎，我哋話我變肥咗，咁即係其實呢句說話你都覺得我同身體係有關係，我唔係離開身體以外獨立嘅，我唔係獨立喺身同埋心之外嘅，係咪？其實好多呢兩個都證明，因為我哋好簡單，我哋唔係獨立身體之外，亦都係一個證明我唔係獨立喺身嘅之外。嗱，舉個例子，當我哋嘅心好難過嘅時候咧，我哋會點講啊？心好難過，會唔會咁樣講啊？唔會啊嘛，我哋會點講啊？我好難過，或者我好快樂嘅時候，心好快樂啊，唔會係咪啊？梗係話我好快樂。咁其實從我哋講嘅說話上，我哋覺得，呢個我唔係獨立喺心之外，亦都唔係獨立喺身體之外。所以點解我係唔同好多情況出現，我哋只要了解呢個我就咁解。好，以上呢個例子吓，就證明點啊？我唔係獨立喺身體同埋心之外。嗱，我用呢個例子，你大家去思維。所以呢啲題目一定要思維，因為你破呢個我係唔簡單，所以一定要了解呢個我。好啦，嗱，我兩個存在，我係獨立喺身體之外，有過失啦，唔啱，唔合道理啦。我哋再討論下，咁我係咪存在喺身體同埋心之內咧？嗱，如果我係存在喺身體同心之內咧，亦都有過失。我又討論下究竟有咩過失。我就再諗下啦，我係喺身體裏邊啦，還是喺心裏邊咧？因為我係一個五蘊嚟講，有身體同埋心組合咗噶嘛，啱唔啱啊？如果我係存在喺身體裏邊，咁我呢個身體，當我被火化嘅時候，當我死咗嘅時候，俾火燒嘅時候，咁呢個我就應該消失噶咯，我就應該消失噶咯，啱唔啱啊？如果我係身體裏邊嘅時候，好啦，再諗下我身體裏邊嘅時候，咁我喺身體邊一度？喺身體度，如果我身體裏邊，身體物質世界，我哋喺身體裏邊，我哋一定揾到個我出嚟。你試下喺身體裏邊揾下呢個我出嚟，個頭唔係我，個眼唔係我，鼻唔係我，手唔係我，五臟六腑唔係我，我腳唔係我。你試下喺身體裏邊任何嘅四肢五官、五臟六腑去揾下，係我哋身體由呢結構噶嘛？去揾下究竟我喺邊度？如果我存在喺身體之內，你一定可以揾到出嚟嘅，係咪？但係事實係咪咁樣啊？事實揾唔到出嚟。你可以試下揾，你揾到我個頭、我個眼、我個手、我個鼻，但係你揾唔到呢個我，係咪？你試下揾。好啦，好啦，如果我再諗下啦，即係我哋唔喺身體裏邊。我再揾下，我係咪喺我心裏邊咧？身體唔係啦，咁個心咧？如果我喺個心裏邊，咁我再揾下，究竟邊個心係我咧？嗱，喺我心識裏邊係分有個根知同埋意知嘅。先嚟同大家討論根知就係個五根識，或者個根識、五根識，同埋呢個意識。好啦，如果我話我係存在喺心裏邊，喂，我個心好多個喎。我有五根識嘅，我有意識嘅，即係我唔止一個，有五六個喎，啱嘛？仲有，如果我真係存在喺我心裏邊嘅時候咧，我就唔會話我嘅心、我的心。當我話我嘅心嘅時候，就代表點啊？我同心唔係相同，唔能夠畫上等號。如果唔係，你話我的心啦，啱嘛？所以如果我嘅杯就代表我同埋杯之間係唔能夠畫上等號，啱嘛？我就係我，杯就杯，我唔會話杯嘅杯，係咪？但如果我同杯係冇呢個關係嘅，我同杯係喺呢個杯之外，我可以話呢個杯，我嘅杯。唔會話杯嘅杯，
當我哋講話我喺身體裏邊，或者我係身體嘅時候咧，同我哋原先想法咧就唔一樣啦。當我哋諗下想到呢個我跟我嘅身體嘅時候咧，兩種唔同心態嚟嘅。當我哋想到我嘅時候咧，就唔會諗到我的身體嘅，啱唔啱啊？當我哋想到呢個我嘅身體嘅時候咧，就唔會諗到我嘅。兩個咧，似乎咧係獨立，我同埋身心之外係獨立嘅。我嘅身體，我嘅心，係咪？我係獨立身心之外，你唔會覺得你喺身同埋心之內嘅。大家明白係咪？咁啊，代表咩咧？代表假使我係心中所想嘅我，又唔係喺存在喺身心之外，亦都唔係存在喺身心之內。咁代表咩咧？代表就咩？我係心中執住呢個我，根本就唔存在，根本就唔存在。嗱，大家應該有個想法啱嗎？一樣存在，一係身體之外，心心之外，一係就喺身心之內，咁叫存在嘛？心心之外又揾唔到，心心之內又揾唔到，即係根本呢個我哋執住呢個我根本就唔存在。因為存在嘅方式只有兩種，一係喺身心之內，一係身心之外。所以咧，我哋要明白，如果我哋執住心裏邊執住呢個獨立實質自主呢個我，既然唔係喺存在喺身心之外，亦都唔係存在心心之內，咁就否定我哋心裏邊所想嘅我根本就唔存在。根本我想執住呢個我執獨立實體呢個我根本就唔存在。嗱，好似得舉個例子吓，我假使你屋企有1萬蚊，咁嗰1萬蚊喺呢間房裏邊，但如果你1萬蚊喺呢間房裏邊，你覺得你1萬蚊喺間房裏邊，但如果你間房裏邊周圍抄衣櫃啊、台啊、床啊，全部周圍抄1萬蚊嘅話，係咪即係代表？雖然話俾佢聽，你話俾人聽，喂，我間房有1萬，但如果揾唔到嘅話，呢個唔係事實，係嘛？就算你講咩都唔係事實，因為揾唔到嘛。要係事實嘅，應該揾到個實物。即係同樣，如果我係存在嘅話，我心目中執住呢個我係真實獨立自主存在嘅話，如果存在嘅話，經過分析兩種情況，如果我係存在，一係存在喺身心之外，一係存在喺身心之內，但兩個都揾唔到，揾勻晒都揾唔到嘅話，即係話呢個點啊？呢個我哋平時執住呢個我係存在嘅，但事實嘅真相係咩？我哋心中執住呢個我執根本唔存在，根本唔存在。咁如果大家有個概念，呢個我執係點樣啊？但係你諗下，一當諗起我嘅時候咧，覺得我係獨立自主存在，係咪？大家有冇感覺？呢個就係我哋嘅無明。好啦，我哋再討論下，我哋心中諗住呢個我，執住呢個我執，同呢個我究竟有咩分別？咁唔通我唔存在咩？唔通我真係唔存在喺呢個世界咩？嗱，你記住一樣嘢，空性唔係否定事物嘅存在。我明明生啱啱坐到，點解你話冇呢個我存在咧？空性唔係否認事物存在，一切法都存在，而係否認事物存在嘅方式。好似話耶穌唔係存在喺我身體身心之外，亦都唔係存在喺我心心之內。咁揾唔到耶穌師傅喎，咁耶穌師傅就唔應該存在。但我明明坐度同你講緊經，明明睇到我，點可以話唔存在啊？所以好多人斷見揾唔到，認為唔存在，呢個係絕對錯誤噶吓，絕對錯誤。咁究竟我哋心中執住呢個我執，同呢個真實存在我究竟係點樣？
如果我哋話我唔存在嘅話咧，咁請問大家，如果我哋真係唔存在嘅，邊個做善業？邊個做惡業？邊個感受苦果？邊個感受樂果？邊個輪迴？邊個想去解決？咁呢個我存唔存在啊？大家諗下，邊個我去修行？嗱，所以大家記住啊，我係存在嘅，我係存在，所以我會做善業，會感樂果；我會做惡業，感苦果。我亦都目前喺輪迴裏邊不斷受苦，而我係想解決，最終我都想成佛。呢個我係有作用噶，我係存在嘅。但係心中所諗呢個我，同我理他呢個我係完全唔同嘅。心中執住咗我獨立自主真實嘅我係唔存在，而我存在係名言上存在，係依賴我呢個身體，而係俾個名我叫做我，俾個名言叫做我。因此我呢個名言同我呢個五蘊係同一體，同一體。但係呢個我咧，只係個名言上存在。上幾堂咪同大家討論過。好啦，如果心目中執住呢個我執，我係想呢個我係唔存在嘅，但係我理他呢個係存在，啱唔啱啊？如果你心目中所執住呢個我係唔存在嘅，呢個佛陀講就係我哋心目中所執住呢個我執呢我真實存在嘅，呢個我哋否認，我哋否定呢個我，唔係否定名言上存在呢個我。所以無我就係冇呢個獨立自主真實嘅我。因緣組合而喺呢個組合體上面俾個名我，呢個名言上嘅我係存在，亦都係有作用。嗱，大家要分清楚。我記得喺如果大家仲有啲唔清楚，你最好重聽翻呢個第14堂。我喺講呢個苦諦四種行相嘅時候，已經分析得好清楚呢個我點為之空，點為之無我。苦諦四種行相，第3係空，第4係無我。點樣解釋？你再重聽，因為呢樣嘢好重要，你要分清楚。我哋要破乜嘢？如果分唔清時候，我哋唔知道我係呢個我執係點嘅樣啊？分唔清時候咧，我會一個斷見，揾唔到呢個我，呢個我就唔存在啦。所以為非作歹冇問題，我唔存在。嗱，呢個好大嘅問題嚟噶，所以一定要分清楚我執係點樣嘅，存在嘅我係點樣嘅，大家一定要好了解，分得清楚。特別去到空性要了解破呢個我時候咧，唔好破錯，否則咧就叫斷見，認為我唔存在啦，乜都夠膽做。所以咧，我哋明白佛曾經講過，無我唔係破我哋心目中你我他呢個我，由名言上嘅我，而係破我哋心目中執住呢個獨立自主嘅我，呢個我係唔存在嘅。好啦，咁因此佛要否定我哋心目中執住呢個獨立自主嘅我嘅時候咧，我哋認為佢係存在話，呢個就係錯見，呢個就係我執。如果呢個我係真係存在，就唔應該否定啦，你一定揾到出嚟噶，啱唔啱先？亦都冇辦法否定。但係呢個獨立實質自主我，你冇辦法揾到出嚟，冇辦法，一定喺個名言上存在，係依賴呢個五蘊而嘅名言上存在。所以我哋心目中認定呢個我獨立自主呢個我執係唔存在。如果係存在嘅，點樣？一定就存在喺身心之外，或者唔係就存在喺身心之內。但事實嘅真相唔係，佢亦都唔係存在喺身心之外，亦都唔係存在喺身心之內。所以呢個我係冇嘅，呢個獨立自主呢個我係冇嘅，唔存在嘅，係空嘅，係無我。好啦，或者我再用一個比喻俾了解下，咁呢個名言上存在嘅我係我哋心目中假立出嚟嘅，
大家記唔記得我喺呢個第14堂同大家討論過，我哋嘅存在係點啊？係依賴相依相待緣起而產生嘅。依賴咩咧？依賴因緣，依賴支分。第三，依賴我哋思想，係我哋思想假名安立俾個名佢。大家一定要重聽呢啲題目。如果你真係想去呢個空正見，一定呢啲內容一定要了解。唔明諗到明，唔清楚問清楚。如果大家只係聽完咗就冚埋本書，唔再去聽，唔再重聽，唔去諗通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因為空性係一個解決嘅問題，亦都唔係容易了解問題，但會好按慢慢一個基礎俾大家了解。但如果大家唔喺呢度用力用功嘅話，根本連個我都分唔清，究竟佢破咩我咧？無我咪乜都唔存在咯，乜都夠膽做咯，為非作歹都唔緊要，我唔存在嘛。我好深印象，我記得喺紐西蘭有個 uncle， 咁喺我哋中心度咧，佢就唔敢我哋中心入邊食煙，唔敢抽煙，於是佢走出去出邊，啱啱行出去咧就撞到我 uncle， 原來你吸煙㗎？冇吸煙，空啊嘛，吸煙等於冇吸煙嘛，邊個吸煙咧？空性㗎嘛。我 uncle， 你試下揾個煙頭辣下你自己，係咪空性？嗱，呢個就係斷見啦。呢個就係斷見，認為冇就唔存在。嗱，空性唔係否認事物存在啊！你明明擔住口煙，竟然話冇，你講冇咁口響，揾個煙頭揦一揦自己，睇下有冇嗌救命嗰時。所以呢啲就係空性嘅斷見。所以我哋一定要清楚對空性，究竟我係點樣成立，我利他係點樣成立出嚟嘅。所以明白咧，好似我係用過我哋嘅我呢個名義上存在我。係由個心去分別假立出嚟嘅。咁如果我哋心裏邊認定嗰個我係唔存在嘅，咁唔通我哋唔存在咩？嗱，唔係啊，我哋心執住呢個我執唔存在，唔等於我唔存在。大家分清楚，我係存在嘅。如果唔存在，我唔會造業，我唔會感覺，我唔會有快樂，我唔會有痛苦，我唔會求解脫，我唔會修行，係咪？所以佛講嘅我存在點樣咧？喺呢個身同心呢個五蘊呢個聚合體上面，依賴因緣，父精母血，有呢個身體，思想係降生嘅心識帶來入胎，然後再依賴我哋嘅支分，我哋嘅五臟六腑器官，眼耳鼻舌身。好多嘅組合，身體好多組合㗎，係咪？身體同思想，我哋呢個我明然存在嘅我係依賴呢個身同埋心嘅聚合體、組合體之上面，然後用個心為分別假立，假立叫做我，或者假立你叫陳先生，假立叫黃小姐，係由個心，所以叫依賴思想。緣起有3個程序。喺第14堂好清楚講得，希望大家聽翻去重聽。如果真係諗唔通，再重聽。係依賴因緣，特定嘅因緣，然後依賴支分，再依賴思想。思想就由思想去分別假立俾個名，好似依賴五蘊上邊俾個名我，叫做我。如果我哋喺五蘊上邊唔俾個名，好啦，你又叫五蘊，佢個又五蘊組成，佢又五蘊組成，我點樣認知啊？所以名言係有名言嘅作用，名言俾個名，意思係一個認知。你有個名，你可以寫出嚟，有名字寫到出嚟，有認知，啱嘛？亦都有作用。有咩作用？因為俾個名同我呢個五蘊係同一樣嘢，所以我會感覺，我會造業。嗱，大家要記住，係由為分別假立，為有一個為字。為呢個字好重要嘅，為有分別假立，點解用個為字？為字即係依賴，唯有依賴呢啲基礎上邊，唯有依賴呢個五蘊上邊，而依賴思想假立個名叫做憶思，咁憶思就存在。其實憶思唔係存在喺我身體裏邊，係存在喺我哋嘅思想裏邊。諗下係咪？所以我哋明白，唯有分別假立，咁又話，分別假立個名啫，咁難道我想
我就存在咩？我諗分別俾個名就存在咩？如果我係分別假立嘅，如果我係想有錢人嘅，我唔想做窮人嘅，我可以分別假立，我係有錢人，我會變做有錢人咧？有啲人會咁樣駁嘅喎，有啲人會咁樣睇問題嘅喎。但係咧唔係，淨係單靠呢個思想分別名言假立咧，係唔夠嘅，係唔夠嘅。因為點解咧？所以用個為字啦，係喺呢個基礎上唯有依賴呢個境而去安立嘅，即係等於我哋呢個我係依賴我哋嘅身體同埋心呢個色受想行識呢個五蘊體上邊而分別心假名安立，叫做我或者益師或者黃小姐或者陳先生，總之係你咩名就你假立啦。咁我就認知呢個就係陳先生，就係咁嘅意思。用個為字係有意思噶，大家為分別心假立，唔係你想假立乜嘢就真實存在，唔係咁嘅意思。或者我舉個例子，會大家比較容易啲。如果即係單靠個心去安立嘅話咧，唔可以噶，係有一個基礎嘅。但係分別心去假立個境，點樣能夠成立由個心去假立咧？我舉個例子，大家亦都可以更加了解。嗱，假使我需要一個手提電話，咁咧我就去間鋪頭，咁去間鋪頭咧就睇啦，睇到好多唔同牌子嘅手提電話啦，咁我揀咗其中一個電話，咁咧咁我就睇中咗，就叫嗰個店員話聽，唔該你攞呢個電話俾我睇啦。好啦，個店員攞咗呢個電話喺我面前嘅時候咧，咁同你就會確認喎，我決定買呢個電話，你中意呢個電話，你睇中咗，我係決定。如果我有一個決定嘅時候咧，咁我決定買呢個電話。咁當你決定時候咧，嗰個時候嗰個電話究竟係店員嘅電話定係我嘅電話咧？究竟係邊個電話先？我見到電話啦，我話我決定買呢個電話。當你講決定之後咧，你嘅思想覺得呢個係店員嘅電話定係我嘅電話？你同個店員講，我決定買你電話，呢個係我電話噶啦。個店員會覺得，哇，你真係有啲問題，你疏疏地嘅。你決定買呢個電話就係你嘅電話咩？係咪咁樣可以決定？我決定買，我安立，我決定買呢個就係我電話，但我未俾錢喎。你講句說話嘅時候，人店員覺得話你有問題啊？點解你決定買呢個電話就係你嘅電話？你未俾錢，點係你電話？啱唔啱啊？係咪啊？因為嗰時我係點解？我係用分別心假立嘅，我用個分別心假立。我決定買啦，呢個係我嘅電話。嗱，全部用個思想運作嘅啫。我思想決定買，然後我思想分別假立，呢個就係我電話。你留意下，兩個都係思想嘅動作，因為我動咗念頭嘛。好啦，我由思想分別假立嘅時候，咁呢個電話會唔會變成係我嘅電話先？會唔會啊？應該唔會係咪啊？個電話你 short 嘅，即係有問題，你真係有問題，你思想，你認為呢個電話你要買，你認為呢個電話就係你電話，你認為即係你一日未俾錢未落實都唔係你電話係嘛？點可以話呢個就係你電話？你未俾錢喎，你話買啫把口啫喎，係咪啊？大家有冇諗啊？自己想想呢個問題。所以唔係話一動咗念之後，由我思想分別假立之後就屬於我嘅嘢噶啦。唔係分別假立就可以成立咗係你嘅電話。大家諗係咪？留意下，係我嘅，這是我的電話。這同埋那呢個字，那是店員的電話，那是店主嘅電話。留意下，我哋好時用呢咁嘅中文字嘅。當我講嘅這是我的電話，同呢個那是店主嘅電話，呢個這同我係有一種距離感嘅。這是我的杯，我哋唔會話那是我的杯，係咪？這是我的眼鏡，這是我的手提電話，唔會話那是我的手提電話嘅。如果你係未付錢、未俾錢之前那是店
主嘅電話，係咪咁先？唔會應該係這是店主的電話，啱唔啱？但你俾咗錢之後咧，你要轉口咗嘅咯。當我俾咗錢之後咧，這是我的電話，留意係咪？我哋嘅念頭，我哋嘅動念係相同，呢個都係電話，係嘛？呢個係我嘅電話。好啦，但係當我動咗念頭嘅時候，呢個電話會唔會有任何改變啊？冇嘅喎，你動咗念頭個電話冇改變到。雖然你假立，你用個念頭分別假立，呢個係我電話，但你因為未俾錢之前，個電話冇變到啊。你冇俾錢，但我竟冇任何改變嘅。但係當你對那個電話店主那個電話想變成我嘅電話嘅時候咧，係點啊？係有一個基本嘅條件，就係我俾咗錢之後，當我俾錢之後咧，我再動一個念頭，這是我的電話，呢個係我嘅電話。咁呢個念頭就跑出嚟啦，呢就假名安立。我哋買呢個電話嘅時候，但冇話我嘅電話嘅，係咪？我想睇呢個電話，冇話睇我的電話嘅，係咪啊？麻煩你攞個電話幫我睇，叫個店員，唔會你同個店員講麻煩你攞我的電話俾我睇，唔會嘛？即係話呢個電話冇改變，呢個境冇改變，我嘅念頭係唔同咗，但係個念頭係我哋安立我的電話，但係呢個安立我嘅電話之前係一個基礎係咩啊？係當我俾咗錢之後，所以安立任何嘢係有一個基礎，然後當你俾錢之後，我的呢兩個字或者我嘅呢個字先能夠跑出嚟。所以諗下呢個電話係用錢買嘅。但我嘅呢兩個字係咪用錢買翻嚟？點解電話冇變？點解突然間多咗我嘅呢兩個字咧？你用錢就買咗個電話啫，你冇買到我嘅。我嘅唔係物質嚟嘅，係我哋嘅念頭安落去嘅，啱唔啱啊？呢個念頭點樣嚟？呢個念頭由我哋思想分別假立上去。當我俾錢時候，呢個就變成我的電話。個境冇改變，但我哋安立咗嘢唔同，已經係屬於我嘅電話。喺一個基礎上，我俾咗錢，從嗰個境，從呢個電話吓個牌子、顏色一啲都冇改變，但從我哋心咧就改變咗啦，係咪？當從呢個店主嘅電話就變成我嘅電話，因為俾錢之後就變成我電話，啱唔啱啊？呢個電話根本本身冇改變，點樣能夠會變成我嘅電話咧？後來你嘅思想係我嘅電話咧，呢種改變係咪符合真相先？係啱啊，因為我俾錢咪我電話咯，係喎。我哋會話呢個係我嘅電話喎，呢件事係世間認許，因為我俾錢就屬於我噶嘛，係咪啊？當下你俾咗錢之後，由店主嗰個電話就可以由我哋嘅心去分別假立係我嘅電話，呢個係真相，因為我俾咗錢，所以呢個就由個心分別假立，啱唔啱？個心係分別假立，個境係點樣分別假立？係有一個基礎上，所以唯用呢個唯字，唯有分別假立，呢個唯就喺個基礎上面，唔係憑空想像，唔係淨係憑你嘅心識。安立就係我嘅電話，呢個就變成我電話。如果你安立係我嘅電話嘅時候，一定要喺個基礎上你付咗錢，喺呢個基礎上，然後先能夠安立係我嘅電話。如果你未俾錢而安立係我嘅電話，對住個店員講時，佢覺得你傻噶，呢個思想有問題啊，啱唔啱？所以話安立一樣嘢唔係無緣無故安立嘅，一定有個基礎上安立，有一個依賴嘅物件安立，即係等於安立呢個我係依賴呢個五蘊上邊先安立。如果呢個五蘊唔存在嘅話，我亦都唔存在。當呢個五蘊消失死咗嘅話，我亦都離開咗呢個世界。係兩個
當你安立咗係同一樣嘢嚟，所以同一樣嘢當然有作用啦。大家有個概念嘅。仲有好簡單，當你俾錢就係變咗我嘅電話啦。如果假設啱啱有個人入嚟搶嘢，去個店搶嘢，見到佢台面嘅電話，嗱嗱聲搶咗個電話走，咁嗰時究竟係店員追出去定我哋追出去啊？大家可以諗下你問題喎。你已經俾咗錢啦，包好咗喺台啦，有人入嚟搶咗嘅時候，咁究竟係店員負責定我哋負責？呢個時候唔係店員追出，係我哋追出去啦。因為點解？佢梗係搶咗我嘅電話啦，唔係搶咗店主嘅電話啦。因為我已經俾咗錢，單都收咗，貨都喺我手啦，而俾人攞走咗。嗱，從呢個你諗清楚，你想去法庭告仇，究竟成唔成立？真係大家要考慮啦，係咪？所以嗰個境冇變到，但你依賴境嘅時候咧，已經係改變咗好多嘢。好啦，當我即係證明呢個例子點樣咧？我嘅電話呢兩個字就係由我哋心安立上去，呢個境都改變咗啦，係由我哋心去假名安立，呢個境呢個電話已經屬於我。我哋嘅心係有安立境嘅能力，有安立境嘅能力，但係我哋唔可以隨便安立。我哋嘅心會安立一個存在嘅境，如果唔存在嘅境，根本唔可以安立。亦都需要觀待因緣。觀待因緣咩？觀待呢個境由因緣產生嘅。呢個電話本身唔係由我哋心安立存在，係有個因緣，有個支分。有人做呢個電話倒模，有人做入邊嗰個軟件，係好多電池好多方面嘅，依賴因緣，依賴支分，然後依賴由我哋依賴我哋個思想喺呢件物件上邊假名安立。嗱，所以話咧，觀待因緣同假名安立兩者係冇矛盾嘅。有啲人話觀待因緣就唔會假名安立，覺得兩個有矛盾，其實一啲矛盾都冇。因為假名安立分別假名安立係依賴呢個觀待呢個因緣上而俾假名安立，唔係就咁憑空去假名安立。咁大家應該明白，我哋呢個名言上嘅我係依賴五蘊呢個基礎上面，五蘊嘅因緣產生，因緣就係父精母血，思所前世嘅思心入胎，然後出世之後依賴我哋嘅支分，眼耳鼻舌身意，仲有我哋五臟六腑、五官、四肢、軀幹，我哋依賴好多個支分組成呢個身體同埋一個思想。好啦，喺呢個基礎上面，然後依賴思想，假名安立叫做我。假名安立呢叫你，叫做他。另外仲有個名字假名我係憶思，所以憶思其實唔係存在喺我身裏邊，係存在喺我思想裏邊。我思想假名安立我叫憶思，或者由我上司我出家俾個名我，由上司嘅思想假名安立我叫憶思。嗱，坦白講，其實憶思亦都係我自己翻譯中文嘅啫。耶書，我上司假名安立咧。係耶書刊族，但為咗中國人容易叫我名，我都係主要對象講經都係中國人，所以我自己譯音叫憶思。憶思係我思想假名安立我嘅憶思，所以憶思就存在咯。但憶思存在唔係只係假名安立，我係依賴我嘅五蘊身體，然後俾個名我叫做憶思。如果唔係，你哋唔識叫我噶，你唔識嗰個人咩名，你點樣稱呼？點樣認知呢個人？咁大家對呢個明白因緣觀待因緣同分別假立係冇矛盾嘅，所以記住我再討論啦。觀待因緣同分別假立並不相違，冇違背，冇矛盾。上述嘅例子我都講得好清楚，呢啲係觀待因緣，又係分別假立，即係好似第14堂講得好清楚，世間一切法都係相依相待嘅緣起法。緣起法依賴第一特定嘅因緣，第二依賴嘅支分，然後第三依賴嘅思想，依賴嘅思想就係分別假立嘅名言。所以名言上存在我係存在嘅，但我哋心目中所想呢個我
獨立自主呢個我係唔存在。咁大家應該有個印象點樣分開。我哋同樣近生講個例子，當我呢個電話俾咗錢之後，呢個因緣喺觀待呢個因緣底下，由我嘅心去分別假立，這是我的電話，呢個係我嘅電話。嗱，就咁樣分別假立，所以同觀待因緣係冇矛盾嘅，係冇矛盾。呢一點係存在嘅，係真相，亦都唔會俾世間人推翻嘅。呢個合情合理嘅。你俾咗錢之後，咁呢個電話就係我嘅，世間人都會認同呢樣嘢，係一啲矛盾都冇。大家認唔認同？所以大家要分清楚，觀待因緣同分別假立係完全冇矛盾嘅。所以喺因緣聚合嘅情況之下咧，我哋透由分別心去假立呢一個境，就好似我假立呢個電話係我嘅，我俾錢之後，因為觀待呢個因緣，我俾咗錢啦，然後我假立呢個電話就係我嘅，但呢個大家世間嚟認同嘅。好啦，咁呢個我哋安立呢樣嘢，呢個境係存在嘅。相同道理喺我哋身體同埋心呢個五蘊聚合嘅條件之下，喺因緣和合嘅情況之下，我哋透由自己嘅心去分別喺呢個聚合體上邊，喺呢個五蘊或者身心嘅聚合體上邊假立了一個我，或者假立呢個憶師呢個名，呢個我亦都係存在，即係憶師亦都係存在，而呢個我係有作用嘅。我唔係隨隨便便可以假立我，因為冇呢個基礎，冇呢個因緣條件，冇呢個依賴因緣，冇依賴資分，根本就算你思想淨係靠思想係唔可以依賴，唔可以成立嘅。所以點解緣起係經過幾個講得好清楚，起碼經過呢三個階段：依賴因緣，或者依賴資分，或者依賴思想。呢幾個係存在嘅緣起，相依相待。你睇住我，我睇住你，先能夠依賴到出嚟嘅，冇獨立自主存在嘅。所以當我哋咧係分別假立嘅時候，唔係隨隨便便假立嘅。好簡單，如果隨隨便便假立，我喺個杯上邊，我話呢個杯就係我，咁呢個杯會唔會變成我啊？我諗過有人傻嘅，你個杯係你，個杯點係你啊？啱啊！一個杯同我係毫無關係個，因為呢個係我嘅杯嚟噶嘛，呢個係死物嚟噶嘛，點會變咗我咧？係咪啊？但係我身體同我心就唔係啦，我身體同我心係有好緊密聯繫嘅關係噶嘛。喺因緣和合嘅條件之下，我哋嘅分別心去假立呢個係我嘛，我哋冇理由無端假立個杯一個電話就係我，人哋話我係 short 噶啦，已經有問題啦，係唔啱啊？所以我哋喺適合嘅因緣條件之下，合理因緣條件之下，同我有關係嘅條件之下，先安立呢個我嘛。所以因緣和合同埋呢個分別假立係冇相違嘅，係冇相違嘅。所以因為而家我哋講呢個空性嚟講咧，係以呢個中觀應成派最究竟嘅睇法嚟講嘅。咁咧，大家可以，我希望大家可以再上去第14堂，再聽清楚呢個空同埋無我係點樣睇法。因為一路教內大家呢個空性嘅時候咧，呢啲基本嘅認知一定要有嘅。如果唔係，你會聽到一嚿雲。因為我都講，我係好蠱惑嘅嘢嚟嘅。我係喺唔同角度出現，令我哋覺得我有一個真係真實獨立自主嘅我存在。不過講簡單。我哋有時覺得我係身體以外嘅主人，點樣好？點解我會咁講？我嘅頭、我嘅手、我嘅腳、我嘅心，係咪？好似覺得係我係身心以外嘅主人，可以換嘅。勤生講嚟就可以交換嘅。嗱，呢個有一個我咁樣走出嚟。有時咧，我係用蠱惑到點？有時覺得我同身體係同一樣嘢喎，好似覺得啊，我好肥，但我唔會話身體好肥。係咪啊？我好攰，我唔會話身體好攰喎。咁即係覺得我同身體又係同一樣嘢。呢個我又咁走出嚟啦。有時候咧，我會覺得我同我心係一樣嘢。好簡單，我好嬲，呢個係心去嬲嘛。
個思維嬲嘛，個心會嬲。我哋唔會話心好嬲啊，唔會㗎喎。我好嬲，你有冇話我的心好嬲啊？我都冇人咁講係嘛？好少咁講係咪？我好嬲，我好開心，唔會話我的心好開心喎。嗱，嗰時我哋又唔用我的，係咪變咗我係主人喎？變咗我好開心。嗰時我哋講句説話嘅時候咧，變咗我同心係同一樣嘢。我好凄涼啊！我好難過。嗱，呢個全部都係用咗我，你個感覺就係我同心係同一樣嘢，唔係心好凄涼，唔會話心好難過啦。睇個我係好多唔同角度出現嘅，所以點解我哋咁難破？因為我係太長期以嚟，因為我喺我哋嘅思想裏邊充滿咗，因為最貪愛就係呢個我，執呢個我係真實存在。所以大家留意下呢個我係唔同角度，我哋對呢個我嘅認識真係要好深層去了解。咁我亦都會好將來喺度睇，一路慢慢再同講無我時候，我仲盡量去用最簡易嘅方法俾大家了解。但係希望大家應該有一個概念，喺第14堂已經講得好清楚。咁呢幾堂今日都講得同大家應該去，如果唔明嘅就係你翻聽去諗到明。好啦，我哋再總結下我哋討論呢個我。第一，大家思維下，我存唔存在？我存唔存在？嗱，記住我係存在嘅，冇話一陣，因為一唔係一常見又斷見。喺空性嚟講叫中道。有啲人執我係永存在嘅，呢個係常執常見。有啲人就話揾唔到呢個我咧，我係唔存在。嗱，呢個就斷見。我係存在，名言上嘅我係存在。我理他嘅我係存在，我係會造業，我會感果，我會快樂，我會痛苦，我會妒忌，我會小氣，我會驕傲。嗱，呢個我係存在噶，由名言上呢個我係存在，依賴五蘊基礎上，由思想分別而俾呢個名言叫做我，呢個名叫我，呢個我係存在，所以名言上嘅我係存在。但係我哋再諗下，我哋心目中所想嗰個我哋心目中諗呢個我，獨立自主呢個我，執住呢個真實存在嘅我，究竟存唔存在？嗱，呢個我心目中所想呢個我執住呢個我咧，就係唔存在。嗱，大家分清楚啊！名言上嘅我係存在，心目中執住我獨立自主呢個我係唔存在。咁我哋再諗下，嗱，呢啲好重要問題，你翻去再思維。第三，我諗下，我哋心目中所想嗰個我，究竟係點樣嘅我？係點樣唔同角度嘅我？究竟我係心心嘅主人啦，係存在喺心心之內啊，定存在喺心心之外？你再翻去諗清楚，能唔能夠控制心心嘅我咧？我係獨立身心之外，呢個我究竟存唔存在咧？大家翻去諗下，究竟存唔存在？其實獨立身心之外，或者我控制心身嘅主人，呢個根本就係唔存在。頭先都解釋得好清楚。咁大家就諗下，如果我係存在嘅，咁我係心中所諗呢個我就唔存在啦。我係存在，我理他呢個我存在，呢個實際上嘅我會造業會感覺，但係心目中所諗呢個我獨立自主、常一自主呢個我係唔存在。點解？因為我存在，因為我會造業，我會感覺，我有感覺，我會感覺快樂，感覺痛苦，呢個冇辦法否定嘅，啱唔啱啊？既然我係存在嘅話，點解佛陀成日講無我無我咧？大家梗有概念嘅。點解佛陀成日講無我？我係存在嘅，我會做嘢，明明坐喺度，生勾勾坐度，點解話冇我咧？嗱，大家要分清楚，佛陀講嘅無我，佢唔係表示叫我哋否定呢個你我他呢個我，唔係叫你否定存在嘅我。名言上嘅我，你我他呢個我係存在嘅，係實際上嘅我。而佢叫我哋否定嘅我，係我哋心目中執住呢個獨立自主嘅我。
係否定呢個我，否定呢個獨立自主。佢亦都係叫我否定呢個我能夠控制我哋嘅，喺獨立喺身心之外呢個我，呢個係唔存在嘅我。所以大家要分開，點為之無我？無我係講邊一個我？同你我他呢個名言上嗱，依家其實有兩個我出現啦。一個就名言上存在嘅我，呢個係存在，呢個係實際嘅我會做業感覺。但另外一個我咧，喺呢個名言上存在我執住佢，為獨立自主嘅，喺名言上存在我而執住佢獨立自主，呢個我就係要否定嘅對象。大家清楚未？所以我明白佛陀曾經講，冇一個獨立身體之外嘅我，亦都冇一個獨立自主嘅我。咁大家記住，佛陀否認呢兩樣嘢。好啦，我哋成日討論呢個我哋心裏邊所諗呢啲我係唔存在嘅，呢個叫我執，執係真實存在，但呢個係唔存在。但我哋起心動念咧，成日都當呢個我係存在，當我真實存在，當所有物件都真實存在，所以佢人我執，法我執。好似我哋覺得我嘅身體，我嘅心，我想去邊度，我想做乜嘢。當我諗到呢個我嘅時候咧，我哋想住呢個我咧，我哋可以掌控呢個身心嘅，我哋獨立自主嘅我係真實存在嘅我，就係因為一個錯誤，呢個錯誤嘅我執，呢個無明，就會令至我哋產生好多煩惱。其實所有煩惱生起，無論貪嗔痴慢疑20種煩惱，次要煩惱6種主要煩惱，呢啲煩惱全部都係圍繞住呢個我執嘅念頭而生起嘅。講明白啲就係，所有嘅煩惱都係嚟自呢個我執，執我係獨立自主真實存在，我執我真實存在嘅，我中意嘅嘢就去貪，我唔中意嘅嘢去憎恨心，係咪就係咁樣產生嘅？所以之前討論過，一切問題都係嚟自有呢個五蘊，有呢個行苦。呢個五蘊點解有呢個五蘊就係痛苦咧？因為呢個五蘊嘅形成係由咩形成啊？係由業同煩惱兩者而嘅產物嚟噶嘛。而兩者之中係以煩惱為主，而眾多煩惱之中，我追根究底係咩咧？就係原先錯誤嘅念頭，就係無明。無明意思嚟講係咩意思咧？無明即係冇光明。或者如果無明你唔知，我話俾你知，咁就冇乜問題。無明係咁樣，仲有問題點啊？唔止你唔知，仲有就係點啊？係執住錯誤嘅認知，呢個就大問題。錯誤嘅認知去執實咗，即係你我唔存在嘅錯誤嘅認知去執實我嘅存在，呢個係大問題。好啦，好簡單嚟講，如果我哋第一個念頭錯嘅話咧，所引申出嚟嘅念頭一大堆錯誤嘅念頭。好簡單，你舉日嚟吓，如果我哋執錯初一嘅話咧，執錯初一啊，本來初二當初一咧，你成個月嘅日曆都執錯晒，因為第一個念頭錯，就以後全部錯晒，係咪？本來初二嘅你執咗初一，咁錯晒，無了期錯晒。咁呢個就係咩？就係因為第一個念頭錯，所諗嘅嘢完全係錯誤。所以呢個我由於我執我真實存在而引生起煩惱，執我真實嘅去貪，我中意去貪，我唔中意去憎恨心，因此去造業。由於造業，於是感果咯。所以話佛陀講唔係外境令我哋痛苦，而係我哋嘅錯誤嘅認知導致我哋痛苦，係由無明係導致我哋痛苦。我哋想到我嘅時候，我係一諗起我嘅時候咧，就執錯啦，執我獨立自主真實嘅我，所以一切問題都係源自呢個我執。或者舉個例子，大家容易唔止執我真實存在，呢個我就兩樣，執我
係真實存在，仲有執我嘅物件叫我所啦，我嘅電話屬於我嘅嘢叫我所，所以你執實電話係真實存在。嗱，舉個例子，大家好簡單。假使我有一沓美金，假美金，但同真美金係分唔出嘅，除咗水印有分別，你即係水印肉眼睇唔到嘅。好啦，我假設1萬蚊美金喺台，你邊個搶到就邊個愛啦。我諗嗰時真係打餐死，會打餐死，個個想搶呢1萬蚊美金，係咪？因為當真實嘅話，一睇唔到個水印係一模一樣嘅，你摸落手都一樣嘅。有時睇假銀紙唔係就咁肉眼睇到嘅，仲揾啲機器幫助先睇到噶嘛。因為好多啲水印啊，好多好細微啊，大家留意唔到。咁大家一定打餐死，爭餐死，爭呢啖嘅美金，可能搞出人命都有。但係如果你知道呢沓美金係假嘅，大家知道呢沓美金係假嘅，原來係冇水印嘅，已經有人話俾我知，仲有冇人去搶呢沓美金？相信冇，因為你睇到事實真相，假嘅爭嚟做乜嘢？搶嚟做乜嘢？啱唔啱啊？咁同樣道理，如果你知道我唔係真實存在，外境唔係真實存在嘅，我貪嚟做乜嘢？本來無一物，何處惹塵埃？本來都唔係真實存在，我貪嚟做乜嘢？我貪啲假美金有咩用？明唔明啊？當你睇到事實真相，你唔會貪。而家我哋睇唔到事實真相，中意嘅就去貪。當我係真實存在，我中意，又當個境係真實存在，因此我不擇手段去貪，去得到呢個境。因為有我執，執我係真實存在，外境係真實存在，所以有人我執、法我執。咁大家應該比較清楚。如果睇親事實真相嘅時候，我哋真係唔會執嘅。嗱，我又好中意講經應用個例子。假設一個屎尿公仔嚇，而家咧現代化咧喺日本定韓國，哇！我睇個 Facebook，啲公仔做到真人咁嘅高度，皮膚啊各方面係好軟熟嘅，好似人皮咁樣噶，唔平噶嚇，幾萬蚊一個嘅，係滿足啲單身男士啊，揾唔到老婆啲咧，可以買個啲咁嘅公仔啊。咁佢幻想咧呢個咧就係佢個女朋友或者老婆同佢買靚衫啊，攬住佢啊，或者有其他動作可以做到好真，我都唔知嚇。總之係知道市面有啲咁嘅公仔，啲人真係搞到啲人真係真假難分㗎。但係如果假使我一個屎尿公仔係嗰啲公仔嚟嘅，但你知道入邊裝屎裝尿嘅，裝屎裝尿嘅，好靚，個皮好靚，好似真人一樣，樣貌靚，身材靚啊，或者會用個聲，會做啲動作好靚嘅。好啦，我送一個屎尿公仔俾你。當你唔知嘅時候，大家都好想要個咁靚嘅公仔，佢真人咁嘅公仔。但係如果俾大家知道呢個公仔入邊裝嘅屎尿，但你放心，佢嘅皮膚做得好嘅，唔會爆屎尿出嚟嘅，大家可以放心。但大家會唔會愛呢？我諗大家應該唔會愛啊，因為你個陰影唔舒服啊，入邊裝屎裝尿嘅，你硬係覺得，即係你當你真係認真嘅真相，知道入邊裝屎裝尿咁先更靚，都好似迷惑唔到我。我唔知大家係咪仲可以迷惑？如果迷惑真係有精神嘅問題啦。如果你知道入邊裝屎裝尿，雖然唔會爆出嚟，但係你都唔敢擔保會有一爆出嚟。如果攬住個屎尿公仔，你會有咩感覺咧？我相信大家有理智都唔會愛話。我記得問我學生，冇人肯愛。我點解你唔愛啊？好貴㗎，幾萬蚊個，不過裝屎裝尿啊！佢有一種唔舒服感覺，同我講，因為知道入邊裝屎裝尿。嗱，呢個就係我哋嘅理智，呢個就係我哋嘅理智。當你了解真相嘅時候咧，你嘅貪就出唔到嚟啦。冇貪亦都唔會有真。愛嘅反義先係恨，冇愛何來有恨？所以當你了解事實真相嘅時候，我哋唔會起貪。所以本來無一物，何處惹塵埃？本來呢件嘢唔真實嘅，何處起貪真？所以當了解空性話，
就算你未完全去到領悟空性都話，你了解空性多分之識，你嘅煩惱就控制少你一分。我哋慢慢去不斷串習，而令到我哋智慧增長，對治我哋煩惱。好啦，我今日要講呢個題目都係講完，咁因為我仲有時間要答一個學生嘅幾個問題，咁呢幾個問題都係大家好啱聽。咁我都希望如果大家嘅問題咧，盡量就唔好私人問我，而係喺呢個網上聽法組裏邊咧係去寫落嚟。因為你寫落嘅時候咧，其實一個人問題可能係大家問題，亦都我會錄咗音嘅時候，可以其他人聽嘅時候咧，可以同樣聽同樣嘅問題，係非常之好嘅，亦都可以鼓勵大家人去大家研討佛法。嗱，佢第一個問題就係世間法同埋佛法係咪對立嘅？我哋現在仲係接觸緊外在嘅世間法，對於自己生活中亦都出現好多矛盾，但係仍然係一心要走修行嘅路。我嘅認為，只要將菩提道次第、四聖諦落實喺日常生活裏邊，煩惱亦都會大大減少，慈悲智慧亦都會生起嚟。打好呢個基礎之後咧，來世嘅一真相緣就成為來世真相緣，亦都唔會辜負善知識嘅教育。咁樣係唔係好好呢？嗱，其實你哋學慈悲智係非常之好嘅問題。其實呢個有一個錯誤，世間法同佛法係咪對立啊？你覺得？其實一啲都唔對立。世間同佛法，世間法同佛法唔係對立，佛法不離世間法，佛法不離世間法。如果你冇世間法嘅話，何來修行佛法？好簡單，你修六度波羅蜜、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智慧。我講布施，如果唔係世間法，有人你需要你布施嘅話，你何來修六度波羅蜜？修忍辱、持戒，如果唔係有眾生你唔可以傷害嘅話，你何來持戒？修忍辱，如果冇傷害你嘅人，你如何修忍辱？其實佛法就用喺世間法。其實佛法唔係一種宗教嚟嘅，我係唔信宗教人。坦白講，我同大家講啦，我係唔信宗教人嘅。我以前讀過基督教學校，我接受唔到，唔係教育問題，我個問題啊。而我喺香港俾我媽嗰種迷信，嗰種對佛教咁迷信，俾我誤解咗佛教就係迷信，所以我唔相信宗教，我係信我自己，我係信我自己一分耕耘一分收穫，我要成功一定付出。所以其實法同世間法係冇對立嘅。嗱，其實佛法嚟講咧，喺個修行人嚟講咧，無論你係修行人定世間人，都係住喺呢個世間。我仲喺世間居住，喺我覺得就修行人咧，就住喺呢個世間，而係住世，亦都係出世。而世間人咧就住喺呢個世間，係住世，但係戀世，留戀個戀。好啦，修行人嚟講，我哋一住喺世間，我哋一定佛法係住喺世間裏邊嘅，而係我哋出世就學習佛法嘅時候，就學習呢個三主要道啦：出離心、菩提心、空正見，甚至學呢個菩提心、空正見，仲要修到六度波羅蜜多。我哋係將我哋學到嘅實踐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就係呢個世間法啦，啱嗎？你知有時你自己因為覺得走樹去做啲閉關，就等於我叉電啦，去調理咗自己煩惱，然後再出嚟面對呢個世間，去幫助世間人。咁所以其實修行人係住喺呢個世間，但係出嚟呢個世間，所以出嚟世間點咧？出於污泥而不染，喺世間咁多物質引誘之中，我哋了解一切都係無常，了解一切都係空性，我哋唔受世間嘅物質引誘。財色名食就引誘唔到我哋，色聲香味觸唔能夠引誘我哋，呢個就係修行，呢個就係出世，唔係好似世間人嗰種追求名利得失，世間八風嘅控制，世間人就俾世間八風控制，追求八樣嘢，四樣嘢好，四樣嘢唔好，得失、樂苦、讚譏、譽毀。四樣好嘅我哋追求，
起貪，四樣唔好嘅我哋逃避起瞋心，所以八風成日吹動住我哋。修行人就要學八風吹不動。我哋出世學習出世，唔係世間人睇法。但世間人咧亦都係住喺世間，但係就戀世，留戀呢個世間，所以貪生怕死，唔捨得離開世間，不斷追求緊壞苦行苦，追求吃喝玩樂、財色名食睡、色聲香味觸。佢哋留戀嘅世間，所以好驚講個死字，係咪？所以呢個就係修行人同呢個世間人有一個分別。但係如果大家都係追求呢樣嘢咧，咁你唔好話俾人聽你係修行人，大家仲係一個世間人。好啦，咁仲有咧，我哋要記住一樣嘢咧，好多人覺得，我哋咧係修行嘅話咧，根本就點樣啊？根本就覺得好似脫節嘅。同呢個世間脫節，好似覺得咧，我學習啲經典啊，學習啲四聖諦啊，學習啲菩提道次第論啊，學咗空性經典啊，好似覺得係種學習種論點啫，好似同日常生活咧係拉唔上關係嘅。嗱，其實呢個係錯誤嘅，其實呢個係錯誤個睇法嚟嘅。我哋普通嘅凡夫，我哋學習呢啲佛法咧，其實就係用喺我日常生活嘅，係冇脫節嘅。所以佛法係不離世間法，所以普通凡夫嚟學佛點樣？我哋學法係經過聞思修三個階段嘅，缺一都不可嘅。咁唔止經過聞思修，仲要喺呢個透過淨罪積福積資糧，一步步咁去禪修。咁聞思修咧，三者唔係分開，好多人以為分開。先聞法搞掂啦，然後先思維，先禪修，係各有各嘅修。嗱，其實錯嘅。其實聞思修係三者合一而修嘅。點為合一咧？當我聞法，我聽經，聞法可以分聽經啊、睇經書。咁當你聽經或者睇經書，聽嘅能力係強過睇嘅，同埋有師傅解釋係比較容易吸收，仲有師傅講嘅經驗例子係比較容易吸收。咁當你聞法嘅時候咧，同時去思維，究竟聽完嘅道理啱唔啱？點解啱？然後同時去禪修。我話當你修呢個思嘅時候，係同時去修呢個聞法同埋禪修。當你修呢禪修嘅時候，亦都同時去聞法思維。好似加當派呢，佢係加當派嘅睇法。嗱，加當派同大家講過係真係差唔多終身閉關，每個題目去入去禪茅呢個茅屋裏邊，師傅俾個題目，你就去自己呢個茅屋裏邊去禪修嘅地方裏邊去思維呢個法義。經過聞思修，直至有證量，先師傅考證過啦，再傳另外一個法，唔係好似我一講咁多道理，唔會嘅。佢師傅講無常死亡，你就去禪修。當你覺得有證量，師傅考證咗就 OK，咁我講深信業果。嗱，呢啲係咁一步步去教啲，佢哋真係經過禪修，即係所謂一個禪修嚟講。所以你學菩提道次第講論唔係一種知識層面，其實係一個實修嘅內容。所以當你經過禪修之後，你會發覺點樣咧？透過禪修之後，你發覺你出嚟再聽，再經過聞，再聽翻同埋諗嘅時候咧，你會增長噶。嗱，同埋一本經書都話，同埋一本講論。當你經過禪修個題目，你經過思維，咦，聽咗無常死亡，然後諗通咗佢，然後去禪修。當你禪修時，再睇翻無常死亡個內容嘅話咧，你嘅聞法同埋個思維係增長好多，係唔同。你再睇翻嘅時候，個感覺係完全唔同嘅。嗱，呢個所以就同時嘅聞思修三者係同時嘅，係三者合而為一，而分開係唔啱嘅。所以你哋學到個佛法係用喺世間裏邊嘅修，我同大家講咧，聞思修，修就修持學習佛法，修行個行字就係將你學習咗個佛法用喺日常生活裏邊，即係用喺世間法裏邊。所以佛法係不離世間法，係兩者係冇對立嘅。而我哋將學法同日常修行好似用唔到出嚟，只係知識層面，呢個係絕大嘅錯誤嚟嘅。但大家一定要清楚呢樣嘢。所以你唔去聞法，唔去思維，你點樣去修禪修？所以宗喀巴祖師曾經講過，
我哋只係追求文法而唔去禪修，嗰個法入唔到我心，同我有距離，用唔到日常生活。但係如果你只係為咗禪修，唔去思維佛法，咁你禪修裏邊又諗乜嘢咧？所以其實聞思修三者係結合嘅，唔係分開嘅。所以記住，佛法不離世間法，你學嘅佛法就係用喺世間度。好啦，咁至於第二個問題咧，佢就問師父曾經同我講過，我哋可以同我哋心中嘅煩惱對話，這樣嘅對話可以幫助自己去除煩惱。喺咁樣嘅對話之中，通常我係用半跏趺坐，然後咧同心裏邊嘅煩惱對話。但係而家咧，我就喺《掌中解決》呢本書裏邊有睇到呢個問題。佢如果以煩惱為動機做聞思修咧，就將會引發好大嘅不悅悅嘅異熟果。呢一點我真係唔明白，請師父開示。嗱，呢個第二題咧，其實你問嘅問題已經係其實兩個問題嚟嘅，唔係同一個問題。因為點解咧？我教你係用智慧同煩惱對話，係咪？嗱，我好中意教呢樣嘢嘅。因為點樣？其實我哋修行咧就係點樣咧？修行就係理性同埋感性嘅決戰。理性就係我哋智慧，感性就係我哋感情。我哋好時咧係感情用事嘅，用感情去處理問題，係冇理智處理問題，亦都或者話冇智慧處理問題。因為實際我哋冇智慧，我哋智慧點樣嚟咧？係嚟自佛陀講嘅真理，嚟自佛陀講嘅宇宙人生嘅真相。而我哋學佛陀嘅智慧，同我哋嘅感情去對抗。我哋嘅感性，我哋感情就係容易令我哋產生貪嗔癡。我哋感性就俾煩惱控制。好簡單，點為之感性？點為之理性？假設你自己有糖尿病嘅，好啦，你嘅理性知道唔可以再食高糖分嘅食物，一定要戒口。如果唔係咧，就會好嚴重，將來咧就會搞到點啊？洗腎啦，甚至點啊？鋸腳啦，最後都搞到盲眼，同埋真係冇乜好嘅收場，好痛苦離開嘅。你理性係知的㗎，醫生講俾你聽嘅。但係我哋嘅感性咧，我哋感情咧，感情用事啦。見到中意食嘅食物，暴飲暴食，明知唔啱嘅，好似糖分高嘅荔枝啊、芒果啊、榴蓮，呢啲係唔應該再食嘅。菩提子啊，啲糖分非常之高㗎。醫生已經話唔可以食呢啲嘢，你有糖尿病，好高嘅糖尿病添啊，唔可以食㗎啦嚇。咁我恃住有食緊呢個糖尿病嘅藥唔怕嘅，照食。嗱，呢個就係冇理性，呢個就係冇理性。好啦，佢用感情用事啦。見到好中意食嘅榴蓮，哇，忍唔住口。但係我理性話聽，喂，醫生話唔食得喎。但係你嘅感性話聽，哎呀，食咗先算啦，唔好諗啦。我哋周時做錯事就係感情用事，做咗先算，食咗先算，係咪？啱唔啱？大家諗下，我哋感情用事，用我哋嘅貪嗔癡用事，亦都可以我哋煩惱去做事，明知唔啱都要做，因為由於俾貪控制，或者俾真心控制，殺生或者打人，明知唔啱，但係真心控制唔到，你依樣照做。明知真心有咁重後果，但你控制唔到，你嘅感性控制唔到，你嘅理性知道，哇，真心唔可以起真心去打人嘅，唔可以做殺業嘅。但你嘅理性咧唔夠去鬥啦，打咗先算啦。我控制唔到，我見到好嬲啊，我見到眼中釘，我一定要消滅佢，傷害我先心涼。嗱，呢個就點啊？呢個就係冇理性，因為明知真心應知道，佢學佛嘅人知道真心係最大嘅煩惱。第一，令我做惡業落緊下三毒，最重嘅真心嘅話咧，落緊地獄度。第二，唔止落下三毒，將你有機會上翻人道，完晒你嘅惡業，邊有幾件唔知啦？喺長期嘅苦海裏邊，當有一日完結，你上翻人道時候，我哋善根冇咗噶啦。所以善根就好似你布施，將來會富有，但呢種子喺度種子唔會燒壞。
做嘅業會留喺度，但係呢個業係已經毀滅咗，即係等於咩？火燒功德田，呢粒種子已經俾你憎恨火燒壞咗啦。一粒種子俾火燒過看過，仲可唔可以再長出樹咧？就算你俾水、俾肥料、俾陽光，都會長唔出果樹。啱啱呢個就係燒壞咗個根，燒壞咗種子能夠產生果嘅能力。所以你明知真心咁嚴重，但係你個感性控制咗自己，唔夠理性鬥，照打照殺，明唔明？所以其實修行嚟講，我係最重要。我教你用智慧同煩惱對話就點咧？動機係咩咧？就係要斷除呢個煩惱。嗱，煩惱好狡猾，成日出嚟嘅，就等於頭先我講呢個我執不斷咁走出嚟嘅，唔同角度走出嚟。貪嗔痴一樣，因為當你有我執時候咧，煩惱跟住走出嚟嘅。中意就係貪，因為執我真實存在，執個對象係真實存在，中意就係貪。所以人我執，法我執。由於執兩都係真實存在，中意嘅我就係貪，唔中意起真心，就咁樣產生煩惱。而有煩惱逼我哋做業，逼我哋做業。我明知唔啱，但係冇辦法，因為理性唔夠感性鬥。所以當煩惱出嘅時候，我點話我同學生講就係，你用智慧同煩惱對話，用佛陀智慧同煩惱對話，會真心出嚟。你同自己講，真心你唔好再害我，我睇真你啦。你對我只係傷害，你令我做惡業毀善根，你走，唔好再控制我。我睇真事實真相，本來無一物，何處起貪真？利用佛陀嗰種無常、因果、空性、忍辱唔同嘅道理、唔同嘅智慧去同憎恨心對抗。甚至每走唔走，你可以打你兩巴。我真係試過刮自己噶，講出嚟係好笑，但我都有效噶。如果我發覺真係心太強嘅時候，真唔得，我直情打自己兩巴，走，唔好再玩我。我睇真你啦，我睇真你。當你咁清醒嘅時候，其實煩惱係冇力量嘅，佢冇眼冇手冇鼻，點能夠控制得我咁緊要？因為我哋串習力量太大。我係串習力量太大，執事物真實存在，執我真實存在，對象真實存在，一次做錯事。當我了解因果嘅，不願未造業，自己受到傷害，同因果法則去接受，亦都可以從呢個修忍辱波羅蜜多。呢個人傷害我嘅，唔係傷害我，佢傷害過我係有一個過患造業。我修行人要明白，人哋點樣對我係我嘅業果。我去接受，而我點樣對人嘅就係我嘅修行，唔想冤冤相報何時了。我要了結呢段姻緣，所以修忍辱。同埋實際嚟講，呢個人傷害我，其實係咪真係傷害啦？佢揾聲音鬧你、傷害你、侮辱你，呢個只係聲音嚟嘅，唔真實存在。係我執住個聲音傷害我啫。仲有呢個人做呢個惡業。佢表面係傷害我，其實第一個傷害自己嘅，佢拱佢自己落下三道，去毀滅佢嘅善根。但另一個角度，當我有智慧嘅時候，我睇到原來佢成就我。第一，幫我淨罪積福。點解係淨罪？因為從因果法則，我係曾經做過唔好，而家面對呢個境受，佢係幫我淨罪，還咗個債務。積福就係嗱更高層次啦，去到上士道啦。點樣積福咧？因為我要成佛，我要求解決成佛，係要修六道波羅蜜多，而最難修就係忍辱波羅蜜多。修忍辱波羅蜜多係要個對象。佛陀講對象一定係你嘅敵人，唔通會係你上司，係你老友咩？啱唔啱？但坦白講，有時老友都會係成為你修忍辱嘅對象，一切都係無常。咁你當你明白呢人傷害佢自己，拱自己落下三道，毀佢善根，但對於我嚟講係幫我淨罪，清除我個過生嘅業障因果，我嘅因果成熟，不願未造業，所以因果係好有信心對自己，一定要了解因果，深信因果。第二，
去成就我忍辱波羅蜜多。我哋成佛都係靠呢個敵人。坦白講，實際係咪真係傷害我咧？佢冇傷害我哋，係我哋嘅逆地菩薩。你當你從唔同嘅角度同呢個真人心對話，從因果角度對話，同無常嘅角度對話，同忍辱角度對話，同慈悲心嘅角度對話，係唔同嘅智慧，係從佛陀裏邊學翻嚟嘅智慧，同你嘅真人心對話，咁你就可以消滅你嘅煩惱。就算唔可以消滅100分，起碼都減低。你當你減低10分嘅真人心，煩惱控制少你10分，你個人就安寧10分。當你減低20分，你個人就安寧20分，係慢慢從步漸進，唔可以期望一下就可以打勝呢場仗。真係修行一個戰場嚟嘅，就煩惱同智慧戰場。當你能夠俾煩惱控制，輪迴苦海永沉淪。但當你能夠智慧打低呢個煩惱嘅話，永不苦海再沉淪。睇你選擇邊一樣。所以如果你用呢個動機係斷除煩惱，同你嘅智慧對話咧，係唔同嘅，所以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聽到話如果用煩惱嘅動機去聞思修，會引申好大嘅不如即係惡果噶啦。異熟果即係下期生命嘅果報啊。所以異熟果大家都知，異熟果似你俾真人心控制嘅，咁你咪下生或投生異熟果，就或者地獄嘅眾生啦，或者餓鬼道眾生啦，或者動物道嘅眾生，呢個異熟異時異地嘅成熟嘅果報。咁如果你用煩惱動機做聞思修，當然會引申好大嘅惡果，下生會投生一個好唔好嘅地方。嗱，舉個例子，如果你嘅動機我學呢個三藐道聞思修，你動機係唔純正嘅，我係想學咗呢個佛法，經過聞思修深入我思想之後咧，然後我走去出去弘法，我真係講法俾你聽，我為咗名為咗利。如果呢個動機成功嘅話咧，你可能會好多弟子，或者得到名利。咁呢樣嘢係咪做好大惡業？因為動機唔為咗幫眾生，你為名為利，可能會做出好多惡事。所以而家好多主持，你留意下，無論香港邊度地方都有，越坐到高位嗰啲師傅，佢先能夠做最大惡業，亦都可以做最大嘅善業，因為動機唔純正。去學嘅佛法，或者有啲人學佛法動機，我唔係想求解脫，想成佛，我係想學種知識喺人面前可以炫耀一下。嗱，呢個動機如果學佛嘅話，你又何來有好嘅結果咧？啱唔啱？所以有時如果你用煩惱動機，無論用貪、嗔、痴任何煩惱動機學佛，都係一個惡果嚟嘅。用貪嘅貪財色名食睡，用呢個貪去學去聞思修話，貪財貪名譽，喺名利底下幾多人變質？呢個動機唔純正，為咗名為咗利去學佛，為咗名為咗利做個大師傅，濫收弟子，或者為咗名為咗利去講多邪法誤導弟子，騙財騙色。而家好多呢啲咁嘅 case， 就係因為用唔純正嘅動機去學呢個佛法。去聞思修，因為經過聞思修嘅佛法嘅知識先能夠深入去思想裏邊嘛，啱唔啱啊？咁咪講出嚟頭頭是道。所以我哋跟上師唔係跟佢嘅名氣，跟佢講嘅法嘅內容，而跟個上師嘅德行，呢個係最重要。因為我哋睇唔到佢內心，我哋未有神通。如果單單同佢朋友嘅名譽、地位、相貌，如果跟個師傅咧，係好危險。係好危險嘅事，所以如果用煩惱動機聞思修，一定係落唔好嘅地方啦，係唔好嘅異熟果。呢個係啱嘅，因為點樣咧？其實呢個善行同惡行咧，唔係在乎你嗰個行為。我同大家講，善行同惡行唔係在乎個行為，係在乎個動機，在乎個動機。好似你上嚟聽呢個經都好，所以我點解叫大家唔好遲入，大家一定要歸依發菩提心。然後最尾都有個回向，咁你點解開始要歸發菩提心？就係糾正我動機，為乜嘢嚟聽法？
聽法嘅動機好多㗎。為咗我學啲知識，將來可以喺人面前炫耀好似我好識嘢咁。或者我為咗睇下呢啲師傅挑戰有冇講錯，想嚟挑戰下佢，留難下佢。有啲人會咁樣㗎。所以你唔同嘅動機嚟聽法，為咗無聊，聽下道理都冇乜唔好啊。咁咪有少人聽，得閒得滯嘛。而家疫情唔出得去嘛，亦都有咁嘅動機聽。所以你聽呢個係正法，係善行。如果你冇純正嘅動機，亦都冇純正嘅回向，回向就聽完咗用呢個功德一個純正嘅回向。點為之純正回向？為咗解決，為咗成佛度眾生，呢個係純正嘅回向。但係我聽到經係為咗得福報，消業障，學多啲知識，將來可以教人哋。呢啲根本唔係純正嘅動機，都係世間嘅動機。咁你所聽嘅法係善行，但唔係純正嘅善行。所以一個開始，一個回向，做任何善行都有呢兩個，就糾正我哋嘅動機，唔好俾煩惱為動機去做任何事。如果為煩惱動機做任何事，根本就唔係一個善法，係一個惡法。惡法嘅結果當然係投生唔好嘅地方，明唔明啊？所以一個係咪善行，外邊人可能唔知道，但係我哋自己做嘅人一定會知道，我用咩動機做呢個善行。好似我舉個例子，大家容易。假設個後母，咁佢嫁咗入去個豪門裏邊，有錢人家。咁前妻咧就剩低個仔，咁個仔就好乖嘅。咁咧佢爸個事業都要諗住會交託俾呢個大仔啦。咁呢後母咧，後來又生咗個仔，但係佢就驚嗰盤生意嗰個財富就交咗俾個大仔，於是佢開頭對個大仔都好，嗰時仲未有 BB 嘅時候，但當佢生咗個仔嘅時候，就開始有一個自私嘅心出嚟，希望佢個仔能夠繼承父業。因此咧，佢不斷對個大仔好好。個大仔要錢俾錢，個大仔要風俾風，要雨俾雨，要風得風，要雨得雨。好啦，佢目的就想個大仔去出學壞。咁外邊啲人睇，哇！你個後母對你幾好喎，一味俾錢你出去使，一味俾錢你買靚嘢俾你，一俾錢你要乜就做乜。個個覺得後母好，但係後母知道嘅心，佢就希望個大仔有錢出去學下調賭飲蕩吹最好。佢嘅期望就係咁樣。當呢個大仔學壞嘅時候，好啦，你知近朱者赤，近墨者黑。有時俾太多錢首歌就害死首歌，豬朋狗友就會埋身。好啦，當佢學壞嗰陣時，咁阿爸睇到個大仔唔長進，你估仲會唔會將盤生意交俾個大仔咧？當然唔會啦。所以表面睇個行為，個個以為呢個後母係非常之好，好錫呢個大仔，但係佢心係好陰毒，只有佢本人先知，佢都唔會講俾人知咁傻嘅。所以判斷一個行為係善與惡，唔係嚟自嗰個行為，係嚟自造業者嘅動機。所以喺經典曾經講，如果有證人，自己同他人，邊個證明我哋修行好呢？唔係由他人把口，係由自己嘅內心，自己先至係自己嘅證人。因為你在邊嘅行為可能做得好完美，好偽善、虛偽嘅善良，因為你有動機，想名想利，大家判斷唔到，唯有你自己證人係自己，你自己知道，我哋自己知道我哋做事嘅動機。所以善惡唔係在乎個行動，在乎個動機。因果係瞞到佢嘅行為可以瞞到每一個人，但係瞞到因果，瞞到因果。所以我哋明白善與惡唔係來自呢個行為，係來自我哋嘅動機。所以如果用煩惱動機嚟聞思修，一定係極大個惡業。特別為貪名貪利，而佢想成為一個大師傅，當然有啲學識噶啦，係咪？好啦，咁我就解答呢兩個題目。謹願以此諸功德，速證上師佛果位，度盡一切有情眾，同登彼岸盡無餘。